Hello，咁多位，我係張美雄。嗱，身後呢個沙咀嘅加拿分道呢個十字路口咧，就係我哋香港第一個對角過路處嘅位置啦。咁除咗呢個位置之外咧，咁啊沙田亦都有個對角過路處噶。咁啊運輸署咧，其實而家已經答應咗，嚟緊將會有15個地方咧增加呢類型嘅對角過路處。換言之，即係我哋可以斜行咁樣過馬路。而其中一個位置咧，就係喺我哋將軍澳寶盈花園將軍澳 A 出口對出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咧一齊等綠燈嘅時候咧，試一試呢個對角過路處啊！咁我試完咧，其實我喺2017年嘅時候咧，已經去咗日本嘅涉谷啦，同埋咧去咗其他嘅地方咧考察呢類型嘅斜行過路設施。咁啊當時見到呢啲設施咧，覺得非常之啱用啊，所以引入咗過嚟香港。嗱就係咁樣啦，我哋可以斜行過馬路嘅，方便得多啊！其實咧講緊呢啲斜行嘅過路設施咧，對於我哋行人嚟講咧係便捷同埋快捷得多噶。因為我哋見到而家將軍澳為例啦，基本上咧大家都覺得要斜行過馬路噶啦。咁啊，我嘅匯報係咁多。咁啊嚟緊咧，我哋今年之內就會有呢個對角過路處喺將軍澳同埋其餘嘅14個地方噶啦，總共15個地方噶啦。到時我再同大家匯報，拜拜。